究竟櫻花嘅果實可唔可以食呢？啱好我哋問一下工作人員。阿姨，呢啲係咪櫻桃嚟噶？櫻花。櫻花啲果實係咪叫櫻桃啊？係啊。食唔食得噶？你食又得，你係食得唔啦？不過的士大個啊。話食，咁你食邊蚊啲人食話乜嘅晚上嚟就話要話食，嗰啲係有時有毒噶。唔係，即係好奇。當蝦落去嘅。好奇問一下啫。梗係啦，你唔下肥唔下剩嘅小嘢生啊嘛。個個人嚟到就問嗰啲食得唔食，嗰啲食得唔食。唔係，因為我好好奇，我又上網睇見人哋問。食你哋開口嚟，乜嘢都係食得噶。你係啲下肥下得幾個月，湖南再超過100日就好食。哦。所以有時啲人嚟到就掹，係你唔俾你掹，有時下咗啲藥落去你唔知，有時啲人偏嚇中毒死就係咁噶啦。因為你唔知佢幾時下藥啊嘛。大家喺野外唔好亂摘果實嚟食咯，因為你唔知道佢幾時噴咗農藥。而且櫻花同埋櫻桃係兩種唔同嘅植物。櫻花嘅果實好細，而且又酸又澀。如果想食櫻桃嘅話，建議去正規嘅超市購買。